又歡迎嚟到我哋呢個節目。其實我諗我身邊都有幾多朋友，即係已經移咗民，身邊嘅圈子唔同咗，即係唔再局限於淨係亞洲人嘅圈子啦。咁咧喺啲意想唔到嘅情況底下，即係電光火石之間咧，好可能就同呢個外國人咧就擦出愛火花。咁嗱，問題嚟啦，外國人係咪真係浪漫啲呢？係咪成日拍拖都會有驚喜啊？有啲好有趣嘅情節，又或者其實文化差異喺一段關係入邊係一個好大嘅 challenge 呢？咁我哋今集呢，就想同大家深入探討一下，究竟同外國人拍拖啊係點樣嘅呢？咁我哋就會有啲例子啦，因為我自己就冇，咁所以我就可以用朋友嘅例子咯。哦，我都有朋友嘅例子喎，即係我身邊有啲英國人嘅同事咧 local 嚟，咁佢哋嘅另一半都係外國人咯。即係對於我嚟講，佢哋一 pair 即係兩個男女都係外國人咯。我嘅 example 都係香港人，但係佢嘅另一半係外國人咁樣。因為佢嘅另一半，例如我通常見到嗰啲即係亞洲人面孔啦，另一半係外國人咧，嗰個另一半係唔靚㗎喎。係咪同年紀有關啊？即係未去到 Brad Pitt 嗰啲咧。以我自己為例啫，即係如果我覺得第一眼，即係我會同呢個人有火花，一定係因為俾佢外表吸引咗先嘅。我覺得係意大利人嗰啲 charm 啲咯，英國人都有見過嘅，但係唔多咯。即係你如果去歐洲咧，你可能一出街就好似喺南無會館，好似喺南無會館咁。係啊，好似個個都係男女主角咁樣噶嘛，勁 chok，跟住着啲衫又好型咁樣。但係你喺英國冇咯，因為個個都着緊地中海光頭冇頭髮咯，一係就咩事咧？唔係，但係如果我覺得喺倫敦係好啲嘅，即係個個都打扮，即係多啲人打扮，係啦。嗱，咁我講下啦，我身邊嘅朋友咧有3 pair 人，咁佢一個就係同ABC 嘅亞洲人啦。一個咧就係同印度人啦，一個就係同白人，咁佢哋分別咧都係喺返學嘅時候認識到對方嘅。佢哋男定女啊？我識嘅入邊有2個係女仔，一個係男仔。哦，咁我哋講其中一 pair，即係我個朋友係女仔啦，咁但係佢嘅另一半 ABC 嘅嗰個對象咧係嚟自東南亞區嘅，咁但係我嗰個朋友咧英文係超差嘅。跟住咧，佢哋嗰陣時上堂咁啱我都喺度嘛。跟住咧，佢哋唔知點解交換咗電話啦。跟住咧，嗰個男仔 text 我個 friend 啊，但我個 friend 唔知佢講咩英文嚟嘅，因為嗰個男仔係完全唔識打、唔識睇中文嘅。跟住咧，我幫我個 friend text 翻嗰個男仔啊，即係總之佢哋係講啲好深嘅英文咩？唔係啊，但係我個 friend 英文係差到咁喎。冇可能 How are you 咁樣 You're right 唔係，因為你知道嗰啲西人打英文咧，唔係打嗰個字噶嘛，即係譬如 I hate you， 佢係 H8咁樣噶嘛，有佢哋嗰啲用語，係啊，有啲 slang 咁樣啦，尤其是可能係澳洲人啊，佢哋成個嘅追求期間啊，70% 嘅 text 都係我幫佢覆嗰個男仔。咁點發展落去咧？因為佢哋個 language，呢個我覺得係最大嘅問題咯，文化同埋個語言。咁咧，佢哋咧係 body language 比較多，唔係，但係我想講嗰個男仔咧係，佢哋第一眼係因為對方嘅外表而吸引嘅。咁我 friend 就係好。即係着啲短裙仔嗰啲啦，咁嗰個男仔咧就係有少少年代感嘅 MK 咯，即係我個 friend 係中意呢啲，唔知點解，咁佢就覺得好啱 sync 到咁樣啦。嗰個男仔咧係真係好甜言蜜語嘅，佢哋唔溝通唔到喎語言。係啊，但係你話佢哋點樣溝通咧？我 friend 日常就同佢講廣東話嘅，咁嗰個男仔其實有時都唔係好明，但係佢講冇英文嘅完全，講到好 basic 嘅英文，好 basic 咯。咁佢哋一齊即係而家係開花結果嘅，梗係冇啦！我識嘅3 pair 都唔係嚇，即係失敗咗啊！全部都係啊，全部都係失敗嘅。不過其實我覺得咧，同外國人真係好難咯。即係如果我將心比己，因為其實我另一半都係即係外國大啦，但係佢令我諗起，如果係一個純白人嘅話，係更加難咯。即係佢喺外國大個文化唔同咧，已經咁大嘅反差，即係咁大嘅唔同咧。即係佢起碼識啲中國文化啦，係咪？但係如果你話一個純西人咁樣，佢完完全全同亞洲即係冇一個關聯嘅咧，係咯，即係哇，完全係溝通唔到。例如，首先你飲食已經好唔同啦。
咁你做情侶你都一齊食飯噶，你總唔可能餐餐都分開食噶，你點都要有陣時煮飯一齊煮。你去邊間餐廳，即係例如佢哋即係英國人咧，咪好中意食埋晒嗰啲 gravy 嗰啲嘢嘅。咁你唔可以餐餐食 gravy 噶嘛？如果大家有聽過我哋之前嘅節目咧，我有一個例子啊，就係我有一個香港男仔嘅同學仔啦，咁佢個女朋友就係純白人嚟嘅，咁佢哋就同佢一齊住啦，一齊住啦。咁咧嗰個女仔朝頭早餐咧係 banana 或者 apple， 但係我個 friend 要食公仔麵。係啊，我覺得。點夠飽啊，大佬！跟住佢個女仔，即係我個 friend 煮埋俾佢啦。跟住個女仔係驚為天人，即係點解會有人早餐食 hot noodles 仲要？係啊，佢會覺得好怪咯。佢會覺得你早餐做乜食咁多嘢？佢會成日話：我唔想食咁多嘢啊！我唔想食嘢。唔得，我早餐要食飽啲，我爭在未食飯。係啊，你早餐唔餓咁咩？即係早餐唔食嘢唔會即係勁辛苦噶，大佬。一起都要食嘢，食好飽。係唔係啊？係臨瞓之前已經要諗聽朝食嘢。係啊，咁即係同埋可以一日成朝都可以唔使食嘢，或者淨食包薯片咁樣。仲要嗰包薯片係勁細包嗰啲2啖食完咁樣，好似冇食 six pack 嗰啲啊嘛，好似食空氣咁樣。咁樣就可以一餐噶啦，接受唔到咯。但係我又覺得呢啲反差咧，其實又幾得意咯。即係可能你就會感覺點解咁，即係原來有啲人係咁樣都生存到噶。喂，你係一個好疑惑。即原來世界嘅另一端有啲人咁樣生活都好 normal 嘅，對於佢哋嚟講。嗱，咁除咗食嘢嗰方面啦，即係你知道香港人生活都好多姿多彩，即係由唱 K 啊、篤波啊、打波啊，即係行山啊，好多嘢可以做噶嘛。香港即係其實 even 我去到 Sydney，其實我都好多，即係唔似英國啦，即係好多，即係如果大家之前有聽我講翻喺 Sydney。啲夜生活係啦，都好多姿多彩。咁但係我嗰個朋友嘅白人女朋友咧，佢係淨係睇書咯，同埋 board game。其實好有一大部分嘅外國人都係好中意 nature 啊，好中意靜靜地啊，睇下書啊咁樣嘅。跟住就畫畫。就變咗佢哋平時鬧交個位啊，你開頭係可能會跟住佢啊，可以有啲閱讀嘅時間，但係閱讀得耐咗，你就會想出去行下，但係另外一半又唔想。其實佢哋好簡單嘅啫嘛，佢哋有本書坐喺公園度就可以 hea 一日㗎。咁夾唔夾到咧呢一樣嘢？夾唔到咯，因為你個朋友就係要好多姿多彩。佢唔係要好多姿多彩，但係唔係日日都係坐喺度睇書啊嘛，咁呢啲係關少少性格。其實我都有少少懷念以前喺香港嘅時候，即係但係我又唔覺得關移民事喎，即係我係懷念 Covid 之前咧，即係大家都可以即係放咗工約出嚟食個靚飯，跟住仲可以睇個靚 show 咁樣，或者睇場戲咁樣，即係你明唔明啊？你明唔明啊？即係好肆無忌憚咁樣，去食飯咯。唔係，即係一個既定嘅一個 weekend 嘅節目嚟噶嘛？你明我講咩？我知，即係星期四、星期五咧就要去，唔係，其實呢度都好多 pub 噶，即係就要，即係總之星期五或者六咧就要約啲朋友一齊去食飯，好日常 routine 咯，routine。但係我覺得疫情之後都少咗，可能即係嗰啲咩隔離啊，或者點樣咧限制令嗰啲，同埋夜生活冇咗嘛，啲鋪又早閂啦，你冇咗呢啲生活噶啦，即係回不去。即係你以前可能約啲朋友即係等佢哋放工，大家放工跟住一齊食飯，跟住開開心心，跟住去睇場戲，呢啲係好 routine 嘅嘢嚟噶嘛，以前。係嘛？咁跟住我再講埋我嗰個香港嘅男仔朋友啦，咁佢哋最後尾咧，其實都係因為文化背景啦，同埋言語上溝通唔到咧而分手嘅。因為佢曾經講過咧，就係話佢哋鬧交嘅時候咧，咁個女仔係完全唔識廣東話噶嘛。咁我嗰個朋友只可以講話佢 very angry，very fucking angry，即係冇啊嚇，我唔會咯。因為咧言語呢一 part 我好多嘢講，因為咧即係大家都知道，即係香港文化博大精深就係個粗口啊嘛。係。但係咧，偏偏咧，我咧其實我就唔算話爛口嘅人啦。但係咧，我個另一半咧，佢好想即係融入我個文化。
佢好想聽你講粗口。佢唔係想聽我講粗口，佢係好願意去學，同埋佢每一日都差唔多每一日都會睇一啲相關嘅 reel。咁咪好咯。我喺側邊聽住咯，不斷即係。但係但係你日常生活，你例如你唔係啲特別老粗嘅人，你唔會狂講噶嘛，大佬。即係可能上次好嬲，可能會講，或者話鬧啲咩，你會講，但你唔會不斷咩事你都講噶嘛。唔係啊，即係同埋我個朋友就係，當你好嬲嘅時候，你一定係mother tongue出現嘅，即係你仲要經過 process。其實佢可以照 keep 翻佢個 mother tongue鬧佢噶，咁真係冇意思咯 ，problem solve 唔到。因為你點都要鬧咗先啊嘛，咁你就唔可以輸個勢咯。係啊，所以佢就放棄咗咯。因為咧，因為我試過係堅持，即係我當然會堅持講緊中文啦，因為會蝕咗道氣啊，蝕咗個勢啊嘛。咁當對方咧佢要就翻我啦，咁變咗。咁你就變咗佢蝕咗道氣，係佢蝕咗道氣，同埋你聽佢好似咩咩地咁樣，你又會想笑佢咯，跟住就會冇咗嗰個唔嬲，係啊唔嬲，就係變咗覺得好好笑。其實個心入面，即係心入面笑，即係你當然唔可以笑人哋啲 accent 嗰啲嘢啦。咁我講英文我都有 accent，但係心入面就笑佢咯，即係覺得好搞笑咯，佢咩即係鬧交，但係講到歪晒咁樣。唔係我記得上次我係咪話嗰個人衝出嚟柒啊？跟住佢問點解啊嘛？我覺得都要 thanks to 呢個香港嗰啲文化真係好精勁啊！即係可以咧完全用一啲幾個英文字同埋幾個數目字就可以表達咗所有嘢。即係我覺得你上次係咪講咗兩個字啊？即係好柒咁樣啦，係咪啊？係咪好柒啊？好柒定衝出嚟柒咁上下啦，總之係。唔係你只係好簡，你係只係好簡短。即係我哋當然前文後你講咗好多嘢啦，但係佢其中有一句佢睇到，即係佢嗰個彈出嚟嘛個 message， 好柒咁樣啦。即係你明唔明嗰種導肉啊廣東話？跟住你係咪用咗好耐時間解釋啊？你係咪用咗好多 example 去解釋？唔係，我用啲好唔即係好 stupid 咁樣咯。嗱，好柒點樣譯啊？大家不妨留言啊！喂，佢仲係好 stupid 咯，唔係點譯啫？點即係好 stupid 得嚟，好 embarrass 咗自己咯。所以廣東話就係有嗰種，即係仲要係可以，即係你有好多字，你淨係需要打嗰個字母就可以表達晒成句字噶嘛。喂，好啦，咁跟住你我想講見家長呢一 part，因為我嗰個唔識英文嘅朋友，咁咧佢就俾佢拍拖個對象咧係年長幾年咁樣嘅，咁佢有一次就見家長啦，咁咧佢阿媽就見咗幾次之後咧，咁就佢阿媽生日啊，咁就叫我個朋友咧，你個朋友係個女仔，係唔識即係英文差嘅，係啦，而家我哋 move 翻去唔識英文嗰個女仔咯。跟住咧，佢媽咪叫佢買個名牌袋俾佢。對方即係個男嘅嗰個，係啊，個男英文媽咪係啊，叫佢買個名牌袋俾佢。點講啊？嗱，所以就係佢媽咪係咪講中文啊？佢媽咪係講中文。係啦，呢單嘢我又要講下，即係嗱佢媽咪講中文，但係佢阿媽唔係香港人，係東南亞嗰啲講嗰啲華僑。嗱，你明唔明啊？對方你同你個 partner。溝通不良啦，係咪？因為言語，哼。但係你同對方嘅屋企人溝通得好好啊，好 smooth，所以溝通到好到叫你買袋咯。咁睇下佢係咩態度啦，即係佢可能係咪見你你去開嗰度，佢阿媽生日就話暗示就想要個手袋，所以我覺得其實溝通得好唔係一件好事。嗰啲婆媳嗰啲 page 都可以揾我哋傾下偈嘅，關於呢一方面，即係呢一題。好啦，咁去到即係親密大家最中意傾嘅就係咪到底外國人係開放啲咧？咁我以上識嘅嗰3 pair 人咧，佢哋都係一齊唔夠1-2個月咧就進入咗同居關係噶。係咪因為本身嗰個居住情況嘅問題咧？唔係，完全冇問題噶，但係就好逼住要焗住，即係好急。係啦，好急切地，哎呀，我要同呢個另一半一齊住咁樣。但係你講緊最尾，你係3 pair 都 fail 噶嘛？
係啊，三 pair 都散晒嘅，即係三 pair 都同居，但係三 pair 都散晒。係啦，咁其中咧一個人咧係我，即係另外仲有一個朋友，我個朋友係一個香港女仔啦，佢個男朋友係一個印度人啦。咁大家最 concern 啊，嗰陣時咧，我記得我就成日笑佢食呢個印度腸啦。咁佢哋真係成日食咖喱嘅。邊啲咖喱先？你知道你重慶大廈又食咖喱，你去某嗰啲快餐又係食咖喱，你去咩日式嗰啲又係咖喱，咁你好多款噶嘛？佢係要去重慶食正宗嘅咖喱。哇，咁唔到喎，差唔多餐餐都係。好重口味喎嗰啲，同埋嗰個印度人係，同埋嗰個印度人係好開放、好直接嘅，直接問我個朋友，即係佢哋可能 dating 咗4-5個月度啦，就問我個朋友會唔會接受3P 咁㗎？係啊，梗係接受唔到啦。係啦，咁我個朋友最後尾係接受唔到，跟住佢哋再佢哋一齊咗好耐先問啊。一齊咗4-5個月就問咯。咁好巧喎，即係呢啲應該未開波已經要走人，一開波就問，一開波就閃咯。呢啲知道佢未開始問，咁佢即係咁佢問完之後，佢哋僵持咗都1-2個月之後先分手。我冇同你講，我有一次咧嗰啲 app 玩嗰啲 app，即係嗰陣時以前match 咗一個係即係以為佢係一個 local 嘅香港人，但係佢係戴眼鏡，點知係出到嚟係印度人。有啊，你話行山啊嘛係嘛？係啊。超驚訝嗰次，即係你以為佢係偏黑嘅香港人？係啊，佢嗰啲相全部係暗噶嘛，唔係即係我都唔知啊，嗰陣時我都唔知做咩，但係我記得我係有睇到，因為都係輪廓深嘅。喂，但係我自己覺得唔一定外國長大嘅人就比較開放。我想兜翻呢個講，因為我都有識啲即係 ABC 嘅同學仔，即係以前即係我又冇同佢哋拍拖嘅，但係可能佢哋有即係輕微追求下我啦。咁但係咧，我發覺佢哋用嘅方法咧都係好溫柔嘅，即係唔係一嚟就好 aggressive 嗰啲，即係都係慢慢 approach。即係有外國人追過你㗎？白人？唔係 ABC，即係又係唔係好識中文嗰啲咯，但係佢係好 take it slow 嘅。係咩？係啊，佢好 take it slow，但係就係我唔中意太 slow 啊。但係嗱，好啦，咁跟住就係我哋講到金錢啦，呢個價值觀啦。咁咧，我識嘅嗰3 pair 咧，都係香港人俾錢比較多。係啊，係啊。我唔知係有一種，因為香港人好中意即係爭埋單呢種嘢，唔知呢個成係點啦。我嗰個唔識英文個 pair 人咧，佢哋分手嘅時候咧係 split 得好核突嘅，因為錢。咁因為佢哋一齊住啊嘛，咁嗰個男仔基本上係已經冇交過租噶啦，即係我個朋友一路俾租，跟住咧咁屋企啲家私全部都係我朋友買啦，跟住咧但係個男仔走嘅時候咧又立電視又立雪櫃咯，雪櫃都立到，係啊，咁都真係幾核突喎。要識得 set boundary 俾自己咯，唔好付出太過分咯。到時同埋啲外國人咧，成日都話自己好窮噶嘛。唔係，我諗係唔係話邊俾得錢多定少，係個即係使錢個習慣唔同，消費個模式唔同啊。即係你香港咧，你一擘大眼就係咁使錢噶啦嘛。即係你一出街廣告係咁叫你買呢樣啊，買嗰樣啊，同朋友傾偈又話買呢樣平啊，買呢樣燒到咁樣係啦。即係咩都買嘢嘅，咩都買嘅咁樣。唔係，同埋你有時見佢有意咁咯，哎呀唔使諗啦，我買俾你啦咁樣咯。你外國生活咧，你都知道噶啦，即係你好少話咁多物質噶嘛。即係比較少咯，都又唔係話冇，但係少好多咯。我都好想知多啲關於同外國人生活嘅異地戀事。異國戀啊，異國戀係啦。唔係咁嗱，我想問你而家反思，即係嗱，你仲同緊你嘅另一半一齊噶嘛？咁如果再俾多一次機會你揀，你會唔會選擇同一個外國人拍拖？即係我覺得佢點都要有啲亞洲嘅 background 或者 knowledge 咯，即係唔可以零咯，即係唔可以係嗰個 Caucasian 佢完全唔知香港係邊度呢啲唔得咯。即係你如果同一個完全同你認知唔同、世界觀唔同嘅人一齊，你就會好攰咯。我覺得好難咯。
好難。因為有時有啲我覺得好好笑嘅位，即係譬如好似廣東話博大精係啊，你深咁樣。笑點唔同啊，已經。係啊，跟住你又要解釋翻俾佢聽，佢又唔識笑喎。或者調翻轉佢覺得好笑嗰啲，你又唔覺得好笑咯。個 language 係好緊要嘅，其實，所以起碼都要識對方個 language 咯，即係起碼要去到接近 native 嘅水平先可以。哇，咁好難咯，接近 native。我另一半佢都會聽香港啲歌噶嘛，即係佢都佢會睇周星馳啊嘛，佢睇。係啊，佢係睇周星馳學中文嘅。佢識邊首廣東歌？佢識唱張學友嗰啲咯。喂，係上一代嘅人嚟喎。係啊，我想講咧，呢度好多即係呢度即係認識香港嘅嘢咧，佢哋係認識90年代嘅嘢咯。即係停留咗歡樂今宵。咁樣未去到，即係未去到咁 deep 嗰啲。哦，烈火雄心，烈火雄心去到。唔係未去到美美情緣。即係嗰個年代嘅電視劇咯，即係佢未必 up 到咩劇，但係佢可能我有睇過咁，有印象咁樣咯。唉，好啦，大家留 comment， 講下你哋啲異國情緣。係咯，有冇啲係開花結果啊？